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名人會客廳，我係 Mina 黎適平。咁喺今日嘅名人會客廳，我哋邀請到嚟自東北醫療中心嘅護士部經理 Michelle Ng 同埋會員互動經理 Judy Chan 嚟到節目當中。咁佢哋咧就會同大家講下東北醫療中心呢40年嚟嘅發展歷程，同埋咧就喺呢個聯邦醫療保健計劃嘅開放期內咧，啲會員或者民眾需要特別留意啲乜嘢咧？Hello 兩位好 ，Hello Mina 你好。咁首先咧，我哋就由 Michelle 開始啦。咁 Michelle 咧，我真係想話咧，你保養得好好啊！多謝你。因為據聞你喺東北醫療中心咧已經做咗將近40年嘅39年啦。咁就你一定見證咗東北醫療中心呢40年嚟嘅發展，麻煩你同我哋分享下。OK， 好㗎。喺過去39年裏邊啦，我都好幸運可以見證到東北唔同階段個成長同埋發展嘅。我喺1986年開始喺東北工作嗰時啦，我哋只係一間好細嘅診所喺華埠，只有3位醫生嘅。我哋主要提供嗰啲基本嘅家庭醫療服務俾我哋嘅華埠嘅居民嘅。但係到咗而家咧，我哋已經發展到好龐大嘅醫療機構啦。我哋有多過150位醫生咧，同埋29間診所嘅。咁我哋個服務咧就有各種各類嘅服務啦，包括咗家庭嘅醫療各項嘅專科牙科、眼科X 光化驗室同埋藥房我哋仲有針灸物理治療同埋精神健康產前嘅護理同埋健康教育等等嘅。咁我哋所有呢啲服務都係為我哋個病人個需求設計嘅。哇！真係林林總總乜都有啊！咁我相信華人嗰啲病人咧就會好中意針灸咯嚇。係啊，佢哋都好願意嚟我哋度針灸嘅。係。咁仲有我想係而家同時咧，我都係參與咗訓練我哋嘅培訓我哋嘅護士啦，我哋嘅醫護助理啦。同埋我好幸運同好多好有經驗同埋優秀嘅醫生一齊服務我哋嘅個華裔社區嘅。咁你咧就本身係護士部經理啦。其實護士咧可能民眾唔知道，其實美國咧就分好多等級㗎喎，係咪？係啊，我哋有註冊護士啦，我哋又有叫職業護士嘅。所以佢哋training有時個時間都唔同啦，有時有啲係2年有啲係4年嘅學校畢業嘅。即係註冊護士就係要大學學位啦。係啦，大學學位啦。咁仲有啲職業護士咧，佢哋通常係2年或者18個月嘅訓練嘅。就可以做呢個專業護士㗎啦嚇。我哋多謝晒 Michelle， 咁麻煩阿 Judy 啦，同我哋講下你嘅經驗咧。OK， 好啦，咁我都喺東北就做咗16年啦，但冇 Michelle 咁耐嘅。但係咧，我都見證到我哋東北咧好多唔同嘅改變啦。咁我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無聲嘅改變嘅。咁就喺大概第4年前啦，我哋東北醫療中心咧，我哋就轉換咗我哋嘅新系統，就係電子醫療記錄系統。咁而呢個記錄系統咧，就可以即時咧，可以我哋知道咧，相連到去我哋嘅大型嘅機構啦。咁我哋會一一知道我哋嘅病人嘅資料嘅來源嘅。咁例如咧，咁佢病人入過嘅急診服務啦，和醫院服務啦，咁我哋一可以即時知道咧病人嘅記錄嘅。咁樣當我哋有咗最快最新嘅消息關於病人嘅記錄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個醫務團隊梗係好專業咁樣，即刻幫我哋嘅病人去管理好佢嘅身體，等佢早日康復嘅。咁你頭先提到咧，就係即係呢個醫療電子醫療記錄啦。咁就我想問下啦，就因為你哋東北醫療中心呢29間咧，就全部都係診所嚟嘅，所以你哋其實係冇急症嘅。咁所以急症咧就你哋會同啲醫院合作，但係你哋都睇到，譬如話個病人入咗邊間醫院睇急症，係咪？係嘅。
咁同埋咧，除此之外咧，咁我就再想同大家咧無聲嘅分析啦，就係我哋同大家分享就係我哋嘅上網賬戶啦。咁就我哋依家咧可以咧我哋嘅會員啦，可以上網咧登記約時間啊，睇佢自己嘅個人資料啊，同埋佢嘅化驗報告啊，甚至咧就藥物提示啊。咁我哋啲好多長者佢哋都非常之中意嘅。仲可以，如果咧你覺得有時唔知自己嘅身體狀況如何，想去急症好啊，還是想去約時間見醫生好咧？咁我哋咧都有可以經過我哋嘅 MyChart， 我哋嘅上網呢個服務咧，可以去詢問我哋嘅，好似 Michelle 呢個醫務團隊咁去幫我哋嘅，去幫我哋每一個病人去解決佢嘅問題嘅。係，我哋多謝晒 Judy 同埋 Michelle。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會請兩位咧就講下，尤其是Michelle 嗰度咧，就會講下佢哋其實亦都有培訓嗰啲護士。咁到底係點樣培訓嘅咧？我哋一間見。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我哋今日咧同大家講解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呢40年嚟嘅發展歷程嘅。咁阿 Judy 啦，頭先咧你就講咗你哋依家有新嘅電子醫療系統啦。咁我知道咧就你呢度有一個古仔同我哋分享嘅喎，麻煩你講講。好，我真係好開心咯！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個古仔嘅。呢個係講我哋開始咗嘅電子醫療系統嘅時候咧，咁我哋同一時間咧，我哋都推出咗有新嘅叫 MyChart， 就上網嘅服務嘅。上網嘅服務嘅意思咧，就包括咧咁如果你登記咗我哋嘅上網用戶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第一啦，可以上網個預約到時間啦，可以即時可以咧睇醫生啦。剛才我哋有提及過㗎啦，咁睇化驗報告啊、藥物提示啊，同埋可以同我哋嘅醫務團隊個溝通啦，仲有我點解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咧，我哋有一位先生咧帶住父母嚟我哋嘅會員部嗰度嚟續期我哋嘅黃卡嘅。咁嗰個聽到我哋嗰位先生聽到咁好嘅咁方便同埋咁先進嘅科技，咁可以咁喺屋企都可以做得到㗎。咁個先生即時就登記咗啦。咁佢帶住父母嚟嘅，爸爸就即刻問佢話：喂，仔啊，點解你唔同我登記埋啊？同媽咪登記埋啊？阿仔話：呢啲好繁複㗎，你唔識㗎啦。咁樣阿爸咧就叉住腰咁我點會唔識啊？我話你教我咪識咯。咁我話既然咧東北都為咗我哋咧設立咗咁好嘅上網服務，我就算喺屋企啊，我都可以做得到。點解你唔同我同媽咪登記啊？咁仔就冇佢符，好啦，同佢登記咗啦。咁佢就登記咗。咁登記咗之後咧，個阿爸仲講咗一句咧，我好印象深刻嘅就話：早日早登記，咁我哋就早日早享受呢個服務啊嘛，咁樣。所以咧，我係好印象深刻我呢位先生咧，同佢哋講咗呢4個字眼嘅。咁亦都好開心，佢哋咧能夠咧，即係依家咧擁有咁我哋依家嘅上網服務帶俾我哋大家嘅方便啦。咁咧。呢個故事未完㗎喎，咁咧冇幾耐咧，隔咗2個星期咧，咁呢個先生同阿太太就翻嚟，我又見我哋個會員部啦。咁見我會員部呢次係做乜嘢咧？咁佢就係你係叫我要求我哋嘅專業人士咧，同佢分析佢將會揀嘅醫療計劃。咁我哋嘅好細心嘅我哋嘅會員部咧，就同佢一同佢解釋啦。咁我哋個會員部又問翻呢位先生話：點啊？你用完我哋嘅MyChart上網服務得唔得啊？阿先生咧就好自豪咁樣講：梗係得啦，都唔知幾方便啊！我話依家啊，我阿仔又教我，我啲孫又教我，咁咧無形之中咧，佢仲多咗嘅時間翻嚟陪我食飯啊，同埋即係一家樂也融融嘅機會都多咗啊！咁佢話，因為我唔識嗰陣時，佢哋又笑下我啊，有時我叻啊，佢哋又讚下我喎。其實呢個感覺咧，真係好多謝。其實咧，我哋東北醫療中心咧，同我哋設立呢個網上服務咧，係可以帶俾我哋大家咧，無論唔同嘅歲數咧，都可以咧
做到呢樣嘢嘅。咁依家我哋嗰位姑娘都會笑佢，咁你依家就唔使煩啲仔啦。唉，佢哋教我嘅原因都係唔想我煩佢啫嘛。所以依家我好叻㗎啦。我同我太太我都上網我哋預約時間，同埋咧我攞藥咧又唔使佢哋提我。我有時咧夠時間咧，我就同我太太咧去藥房嗰度攞，所以非常之方便。佢真係好感激我哋咧為佢哋咧設立咗呢個服務，可以提供俾佢哋咧喺屋企唔使有時麻煩啲仔女都可以自己做得到嘅。哇！呢個古仔真係好感人啊，因為咧就呢個網上嘅登記系統同埋使用呢個網上嘅服務咧，就唔單止慳翻你哋東北醫療中心好多時間，咁對於你哋嗰啲病人啊會員嚟講咧，亦都係好方便，亦都咧促進佢哋嘅親子關係喎。咁啊呢度咧我就想將話題又轉去阿 Michelle 嗰度啦。咁你係護士部經理啦，咁你頭先咧上一節有提到啦，你哋會提供嗰啲培訓俾嗰啲護士嘅，咁麻煩你講講係提供啲乜嘢嘅培訓呢？好嘅。我哋東北醫療中心一直以嚟都好重視員工醫務人員嘅培訓嘅。咁確實我哋提供最優質嘅服務俾我哋病人啦。咁我哋而家都有2位係註冊護士啦，好有經驗嘅註冊護士嘅教育家啦叫做。咁佢都定期會為我哋所有診所嘅護士啦同埋醫護助理提供各項嘅培訓嘅同埋教育。咁呢啲培訓係包括好似係點樣應對緊急嘅各種嘅醫療情況基本個醫療護理同埋好正確嘅打針嘅技能嘅。包括係打針個部位打針個角度同埋選擇唔同個針嚟打針嘅。咁我哋覺得呢啲培訓啦，呢啲職業在職嘅培訓咧都係好重要嘅。對提升我哋員工嘅技術嘅水平同埋我哋個運作都有好大嘅幫助嘅。係，我哋多謝晒 Michelle 同埋 Judy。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會繼續同大家介紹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啦。咁除咗呢個在職護士培訓啦，咁當然咧就即係美國醫療系統越嚟越複雜，咁民眾有啲乜嘢特別要留意嘅咧？我哋一陣見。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我哋今日同大家探討咧，就係東北醫療中心呢40年嚟嘅發展歷程嘅。咁翻嚟 Michelle 啦。咁頭先咧你就提到啦，你哋有提供嗰啲護士嘅培訓嘅。咁嗰啲護士咧，我想請問啦，係咪即係佢本身咧就已經攞咗牌照嘅？但係你哋咧就為咗確保咧佢哋更加好咁服務東北醫療中心嘅病人啦，所以咧就會特別提供即係一定定時定期嘅培訓俾佢哋，係咪？係嘅。因為我哋好多護士或者我哋嘅醫護助理佢哋嚟東北嗰時都係啱啱喺學校畢業嘅。咁所以東北俾咗好多個機會佢哋係攞到個經驗同埋佢哋喺學校學嘅嘢可以運用到，同埋幫到病人嘅。所以呢個培訓係好緊要啦，俾佢哋係提升佢哋嘅技術個水平同醫療嘅知識嘅。呢個真係好好啊！咁就即係講開美國呢個醫療系統啦，咁你知越嚟越複雜啦。咁對於好多病人或者民眾嚟講咧，就真係好令人混淆嘅。咁麻煩你講講啦，就尤其是喺依家呢個聯邦醫療保健計劃呢個開放期，有啲咩特別需要留意咧？而家個美國嘅醫療系統係好複雜嘅，喺過去10幾年嚟啦，好似加州個醫療個白卡叫做 Medi-Cal 啦，同埋係聯邦嘅紅藍卡 Medicare 都改變咗好多。咁好多病人都要加入佢哋嘅Managed Care 嗰度係嗰個保健計劃嘅。咁同埋係通過嗰個醫療個網絡先可以睇到醫生嘅。咁我哋有時我喺前台都聽到啲我哋嘅員工同啲病人講因為你嘅院所改咗，所以你而家唔能夠繼續喺東北睇醫生嘅。所以我喺度都想溫馨提醒大家一下啦。如果係
特別係嚟緊係有個投保嘅開放嘅登記個期間啦，你或者睇到好多聽到好多告白啊，講佢哋啲醫療計劃有啲咩優惠啊，或者你有聽到第二啲醫療嘅計劃係會講佢要你哋加入啊，咁如果你有諗過想轉第個醫療計劃嘅時咧，最好係先嚟去東北問一問你個家庭醫生同埋個護理個團體嘅咁，所以我哋嘅工作人員同你會了解你個醫療嗰個詳細嘅情形啊，同埋有啲咩福利咧俾到正確嘅信息你係做自己嘅選擇嘅。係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因為有陣時咧就啲人可能就咁睇到話，咦好似呢度平嗰度平，咁就轉咗，一轉咗就弊啦。原來我本身睇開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個醫生就唔睇得咯喎，所以咧就真係要問清楚，呢個好緊要咯。係啊，我哋都有呢個問題嘅。係啊，呢個我都成日聽到啊。咁就呢度咧就我哋將鏡頭轉去阿 Judy 嗰度啦。咁阿 Judy 啦，就你頭先咧就提到啦，就東北醫療中心咧就有好多無聲嘅改變。咁其實咧你哋有個好緊要嘅改變喎，就提供好似24小時服務喎。麻煩你講講啦。係啊，Mina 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啦。係今年我哋嘅2月份咧，我哋咧就implement 咗設立咗我哋嘅24小時成年無憂嘅接線中心服務嘅。咁換言之咧，就話唔好似以前咁啦，有時段限制啊，話打電話嚟有時咧冇接線中心人員喺個廳啊，依家就唔使擔心啦。任何時候，無論凌晨好1點、2點、3點，甚至到5點，任何時候打電話嚟，我哋都有我哋嘅接線中心人員啦喺嗰度咧，一一為你哋服務啦，同埋聆聽你哋嘅需要，同你哋解決你哋嘅問題嘅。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有嚟緊呢，我哋仲有咧，為咗方便大家啦，喺唔同嘅時間、唔同嘅日子都可以就診到。我哋仲要係7日營業，就星期一到星期日。星期日我哋都設立咗有門診部嘅，咁所以咧有時我哋大家有時我哋啲病人或者我哋啲會員啊，星期日又係如果放假又想睇病嘅話，唔想耽誤唔使攞假噶，咁我哋星期日咧都可以為佢哋提供我哋嘅醫療服務嘅。呢個咧，我相信咧，對於尤其是華裔民眾嚟講咧，就真係好緊要嘅，因為好多時咧，啲人就話：哇，大佬，如果我禮拜1至5咁啲小朋友要返學啦，大人又要返工啦，咁睇醫生好唔方便。咁如果可以禮拜6日睇咧，就最好啦。係啊，我哋都係因應社會嘅要求啦、社區嘅要求啦，同埋咧我哋咧個宗旨就係可以提供優質嘅服務啦，同埋希望大家保持係健康嘅。咁所以無論你幾時打電話嚟，我哋都要有人喺度幫你。無論你幾時想睇醫生，我哋嘅門診部都開你一為你哋開放嘅。咁你哋嘅門診咧就即係禮拜6日都開放，即係一個禮拜7日啦。係。咁一般係幾點到幾點咧？咁通常我哋咧星期6日咧，我嘅就診時間係5點到早上8點到晚上5點嘅。係啊，咁我哋星期6同星期日嘅診所都係呢段時間嘅。係，我哋多謝晒 Judy 同埋 Michelle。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嚟到節目嘅尾聲啦。咁 Michelle 頭先咧上幾節咧就Judy 咧同我哋分享咗個古仔啦。咁就聽聞你都有個古仔同大家分享喎，麻煩你講講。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我哋好多病人，有啲病人都有3代又甚至4代都一直睇東北嘅醫生嘅。咁佢哋對東北都有好深厚嘅感情啦。咁我聽到有同事同我講咧，咁佢有個病人個家人咧同我哋啲員工講，佢話佢爸爸已經年老啦，好多時都唔認得佢哋，但係佢哋都會
認得東北個醫生同埋姑娘，佢哋係一定會認得嘅。咁我哋都好感激佢病人對我哋咁信任啊。咁我自己親身都有呢個體驗嘅。好似我自從做咗管理層之後咧，我都好少直接接觸病人嘅。但有時喺街啊或者去餐館啊，見到舊時啲病人咧，佢哋都好親自咁同我講：我認得你係東北嘅姑娘啊！我以前陀 BB 嗰時你都幫過我啊！咁我聽到都好開心同埋好驕傲可以成為東北嘅一份子啊，服務我哋嘅華人社區嘅。哇！真係好感人啊！多謝晒 Michelle。咁啊呢度咧就我哋將鏡頭轉去阿 Judy 嗰度啦。咁麻煩 Judy 啦，你嗰度咧，你頭先提到你哋有呢個24小時嘅熱線服務啦。咁麻煩你講講，你仲有咩要補充咧？好啊，我有少少嘢想補充嘅。我哋首先啦，我同大家分享咗我哋嘅24小時嘅接線中心熱線先啦，就係1888-500-1886嘅，係好容易方便大家記。尤其是中國人好中意888嘅，即係發啦。咁啊，我想補充嘅就係頭先剛才 Michelle 同我哋提及過，我哋嘅醫療保險有幾咁複雜同埋幾咁繁複㗎啦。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同埋咧提醒大家，唔好立亂，真係唔好立亂咧去揀未必自己熟悉嘅計劃，因為依家我哋就嚟咧會揀計劃㗎啦。咁因為聽日就係啦，聽日就係啦。咁聽聞咧，因為咧唔係聽聞，直係事實。咁我有見到好多我啲朋友啊、街坊啊，甚至我哋嘅會員，我都聽聞好多，佢哋揀咗因為好多優惠啊嘛。呢度可以攞幾廿蚊可以買牙膏啊、牙刷啊，呢度又可以咩？咁好多唔同嘅優惠。咁當然咁唔同嘅優惠咁。的確係好吸引嘅，咁請你哋大家真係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凡事你都要停一停、諗一諗，同埋問一問。點解要停一停嘅意思咧？就係話你停一停，你要諗下、對比下你自己所依家擁有嘅嘢，同埋將來你所轉咗計劃之後，你會唔會依家用翻你同樣嘅嘢，見翻你同樣嘅醫生咧？你個專科又點樣辦咧？你見開個專科，如果轉咗嘅話，你分分鐘你個專科唔係你依家所見嘅醫生嘅，咁咧重新申請過任何嘅手續咧，就非常之繁複㗎啦。咁點解要當你停一停、諗一諗，就係自己要將自己嘅問題、自己嘅擁有嘅計劃，要諗一諗，對比下對方俾嘅係乜嘢，同埋自己擁有嘅係乜嘢。咁點解要問一問咧？呢個就好重要啦。咁就係要問清楚，因為你唔清楚係正常嘅。咁因為 Michelle 都要提及過啦，我哋嘅依家嘅醫療咧係好複雜嘅。咁未必我哋平時我哋都會明白嘅。咁就要問一問。咁我哋東北醫療中心咧有好多個會員啊，同埋我哋嘅專員啦，可以一一為大家分析同埋解答任何關於醫療問題嘅，甚至同你陪同你哋選擇適合你哋嘅醫療保險啦。咁然後帶俾你同埋你嘅家人嘅方便嘅。咁我想問下啦，如果民眾咧喺呢個聯邦醫療保健計劃嘅開放期內有任何問題嘅話，譬如話我係咪應該轉保險公司啊，或者應該點樣？係咪亦都可以打俾你哋呢個24小時嘅熱線電話呢？係，的確冇錯嘅，隨時可以打電話嚟我哋嘅接線中心24小時。如果你夜晚瞓唔着覺嘅話，聽日就嚟揀啦，都可以打電話嚟俾我哋幫你咧約嘅時間見我哋個會員部，同埋我哋嘅會員部係好專業咁樣同你一一分析啦，同埋同你哋作出對比，邊一種嘅計劃為之適合你哋嘅，適合我哋嘅會員啊，甚至非我哋嘅會員嘅，所以咧可以隨時打電話嚟，都可以幫你哋解答到你哋嘅問題嘅。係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因為咧就好多時咧就即係其實咁多年嚟都冇話佢哋兩位，其實我自己咧都聽到好多呢啲咁嘅故仔嘅。就有啲民眾咧就可能覺得呢間平啲或者點樣，就突然之間轉咗，但轉咗之後咧就發現原來我睇唔返我本身我嗰個東北醫療中心嘅醫生喎，同埋個專科又冇埋，咁同埋咧好多時咧就可能啲醫療記錄咧你睇咗咁多年都喺嗰度，但你一轉嘅話咧就變咗，亦都為自己咧就造成咗唔少嘅麻煩，同埋你可能新個醫生又未必啱啊，又未必中意啊，尤其是對於我哋即係電視機旁邊嘅觀眾嚟講，可能亦都係需要一位識得講中文嘅醫生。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如果轉咗咧，就可能
會有啲困難咯，要揾翻自己又中意又熟悉嘅醫生。咁就最後啦，咁麻煩阿 Judy 啦，再講下啦。咁喺呢個聯邦醫療保健計劃呢個開放期啦，就特別民眾要留意啲乜嘢呢？千祈唔好立亂咁轉自己嘅醫療計劃，因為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咧，如果凡事可以去我哋嘅醫務，我哋嘅東北大家庭詢問嘅。嚇，咁麻煩你再講多次個熱線號碼啦。OK， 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係1888-500-1886嘅。好，非常之好記啊！多謝晒 Judy 同埋 Michelle。咁啊，就正如佢哋兩位所講嘅，喺呢個聯邦醫療保健計劃嘅開放期咧，大家咧就如果想轉換保險的話咧，就記得咧就揾翻你本身嘅醫生，就查清楚或者咧就可以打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嘅熱線號碼，因為佢哋係24小時開放嘅，一個禮拜7日。咁就有咩疑問咧，就記得問清楚，咁就省缺咗咧。就萬一咧就突然之間轉咗就冇咗本身嘅家庭醫生嘅麻煩。咁我哋今日名人會客廳時間到咗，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以下節目由東北醫療中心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